好，我係溫喬，我係影帝。阿喬大佬。今日去邊好？大家係咪估唔到而家已經係廣州嘅12月份呢？我哋今日兩個仲着晒短袖背心咁樣，因為今日廣州嘅天氣真係好好啊！係啊，簡直就係萬里無雲，晴空一片啊！咁好嘅天氣，梗係唔會帶大家行商場室內啦，不如就行下江邊咧。冇問題啊！咁但係嚟到廣州嘅江邊，即係珠江邊啦，有一座不得不提嘅建築，喺廣州近代史上啦，係最著名嘅歷史建築之一啦。而且啦，佢竟然係由保險公司去投資興建嘅喎。哇！廣州仲有一間由保險公司興建嘅歷史建築，邊間咁把炮啊？佢就係呢個由香港愛群人壽保險公司啦，去投資興建嘅愛群大廈啦。係咪無人不知、無人不曉呢？但你都估唔到，佢竟然係由保險公司去投資興建嘅。咁喺1934年嘅時候啦，去投資興建，1937年就已經正式落成並開業㗎啦。愛群咁犀利㗎，成個世紀咯喎！但係我依家睇上去都咁靚咁 beautiful 喎。係啊，而家每一次經過，我都覺得佢仲係好靚啊！因為佢當時係模仿咗美國嘅摩天大樓設計，同埋係融合咗哥特式加嶺南騎樓嘅特色去建造而成㗎。咁而且啦，之前都有觀眾兼朋友喺我哋影片下邊留言，好想我哋去拍下而家嘅愛群大廈變成咩樣呢？因為佢話以前啦，竟然係要排隊先可以入去，先可以上去㗎。唔犀利嘅咩？咁而家我哋都嚟到珠江邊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嗱臨入去啦。OK， 咁如果你都有朋友係想睇下而家嘅愛群大廈變成咩樣嘅話，就記得將我哋嘅影片 share 埋出去啦。多謝晒大家。今日嚟到嘅愛群大廈啦，係廣州市第一座啦鋼筋混凝土鋼框架結構嘅高層建築啦，亦都係廣州市嘅第一高樓嚟㗎，keep 咗成30年嘅紀錄喎。咁而喺1984年嘅12月啦，喺佢嘅16樓呢度，佢就加建咗廣州嘅第一座旋轉餐廳，凌空成70米咁高。今日啦，我哋就同大家一齊嚟到呢間旋轉餐廳，去試下佢嘅出品啦，同埋睇下咁多年佢嘅環境係咪都仲係咁靚先。咁同大家上到嚟，發覺其實佢唔係16樓喎，而家嚟咗17樓喎。撳 lift 啦，其實係撳17樓嘅。一開個 lift 門，哇，已經係10個8個人喺度排緊隊啊，係要等位啊。入邊係已經滿座噶，而家只不過係夜晚嘅6點鐘時間，已經滿座，已經要等位。我哋要等4個位先到我哋。而且我發覺啦，呢度啦都有幾多老人家㗎，因為我初時以為啦，17樓係食嗰啲西餐啊、鋸扒嗰啲，咁可能唔一定啲老人家中意㗎嘛，但係估唔到都有唔少老人家捧場喎，唔知係咪因為佢真係歷史悠久啊，覺得以前情懷係啊加分咁樣就過嚟呢度咧。反而年輕人就偏少啲咯，我哋兩個算後生㗎啦。但係啦，一上到嚟呢個 view， 哇，真係一流，基本上每一張台都係窗邊位，就係圍住珠江嘅窗邊啦。你俯視出去就係廣州嘅珠江，無論係朝早夜晚都好靚。我哋上一次嚟到拍攝咁啱佢停電喎，咁所以我哋要擇日再嚟啦。所以啦，我哋今日嚟到係食晚餐嘅時間，同上一次嚟到嘅景觀係完全唔一樣。夜晚啦，廣州市出邊係開晒燈光，夜晚嘅風光啦會更加浪漫咯。佢呢個轉速啊，我覺得都幾慢下嘅，令到你不知不覺咁樣又見到好似又唔同嘅一個影像啦。可能傾傾下偈，又發覺換咗個 view 咁樣喎。係啊，因為呢間旋轉餐廳佢嘅位置啦，一邊就係望江，而一邊咧就係望平流咁。睇你旋轉到邊度啦，旋得快你就暈咗啦，係咪先？咁目前啦，我哋而家係望住個珠江好靚，轉頭咧就會望廣州嘅一啲平流，睇翻廣州老城區嘅樣子啦。我記得我細個都有同媽咪上過嚟呢間旋轉餐廳去飲茶嘅，但以前係飲茶嘅喎，唔知你有冇印象呢？有啊，印象好深刻嘅就係啦，肯定唔係依家呢個佈局啊，以前會再傳統啲嘅，好似依家好似感覺上裝修咗，即係新潮咗咁嘅感覺咯。係啊，而家佢係食西餐簡餐為主嘅，然之後大家可以睇到我哋目前嘅呢一個獨立座位啊，有啲似包間咁樣呢，好似係日式嗰啲座位一樣，好靚咯。咁而我哋呢個座位都係咁啱排隊排到，冇提前 book 嘅。而且你 book 嘅話呢，你當日 book 佢都未必有位嘅。好似我哋今日咁樣，當日 book 佢話已經 full 晒啦，都係要嚟呢度等位。當然等嘅話又唔算話好耐咁樣咧。冇錯，我哋嚟得早，我哋6點鐘左右嚟到，等4位，大概等咗半個鐘左右就可以入座啦。
啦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想嚟愛群食嘢嘅情況下咧，最好就提前一兩日或者甚至更早去訂位，就會確保有位同埋嚟到唔使等咯。打電話嚟訂位就 OK 噶啦。自從佢換咗呢個食西餐簡餐之後咧，我哋第一次嚟，所以都想同大家一齊開箱下佢嘅出品，睇下咁多年歷史嘅愛群大廈啦，同埋呢間廣州第一家嘅旋轉餐廳，佢嘅出品可唔可以對得住佢呢個稱號呢？有冇影衰到佢呢？入座之後呢，我哋打開個餐牌一睇，哇！呢度嘅消費都唔低㗎喎，一份牌要300幾蚊啦，然之後啲小食類通常都50-60蚊左右一份，主食呢就大概係70零蚊左右一份，所以消費都唔低㗎喎。咁但係呢，佢呢度都係有套餐可以俾我哋選擇嘅，而且呢唔需要特別提早喺網上買咯，嚟到呢度都可以直接喺度買套餐，同網上嘅價格啦都係一樣嘅。咁我哋今日呢就係點咗一個套餐啦，我哋性價比旅行團嚟㗎嘛，所以我哋就係點咗一個套餐，其中包括有2份湯啦，一份主食同埋一份牛扒，仲有2杯嘢飲，然之後呢仲有春卷同埋有個撻喎。咁多嘢食落嚟之後啦，呢個套餐係188蚊，咁相對嚟講啦，就覺得點套餐會抵食好多咯。出品應該都係會同你單點一樣嘅，因為嚟到呢度啦，都係可以直接 order 套餐，所以出品應該都係一樣嘅。係啊，因為前台佢就話主要嚟呢度嘅老人家多啊，所以佢話唔識用團購咧，都係現場點同網上點一樣嘅。係啦，現場買套餐同網上係一樣，咁所以都幾方便下。大家已經見到我哋2份湯同埋1份主食已經上咗，不如試下個湯先。呢個套餐入邊包含噶啦，就係一份南瓜忌廉湯啊，都非常之西式咯。佢個碟咧已經睇得到係好正宗嘅感覺，而且一上嚟咧，好香啊，係啊，好香濃嘅南瓜味喎，好似唔錯喎。哇，非常之濃郁啊！然之後上邊仲有少少嘅椰奶、椰漿、南瓜湯嘅出品啦，屬於一個正常水平，唔係話十分驚豔。喺我哋飲緊碗湯嘅時候啦，我哋嘅牛扒已經上咗啦。我哋份主食牛扒睇落去係好薄身喎，睇落去份扒啦就係中規中矩、普普通通嘅出品，唔知食落去嘅口感如何啦。但佢係寫原切牛扒咯，而且佢只係可以揀8成、9成同埋全熟，唔知係咪因為要照顧啲老人家咁樣？唔可以整得太生，但正常牛扒唔係5成、7成同9成嘅咩？有啲棘，唔知服唔服呢？試下先，真係睇個樣，我覺得會好似服服地。然之後切落手啦，會覺得都係相對乾柴少少嘅。係，冇錯。佢係已經提早淋咗黑椒汁上去，啲黑椒汁係巨鹹咯。大棒，好普通，普通到不能再普通。同我喺超市買翻嚟自己煎，仲要煎得麻麻地嘅感覺應該差唔多。咁希望稍後食嘅意粉啦，同埋春卷啦，同埋嘢飲啦，可以救翻佢啦。雖然啦，佢份主菜牛扒就麻麻地啦，但係春卷一上嚟，哇！嗰陣熱氣就攻咗上嚟啦，一聞就係即炸嘅嗰種感覺。不過春卷冇嗰啲酸味味嗰啲餡嘅，醃汁係啦，好似係會爭咁啲啊。但係佢嘅春卷形狀好特別咯，好長啊！哇，勁菜！嗰啲餡喺晒個頭偷嘅咧，啲味係浸皮嚟嘅喎。我覺得春卷都可以，可能佢夠新鮮。裏邊都好熱啊！但係你話入邊啲餡料咧，就肯定冇飲茶啲咁足㗎啦。飲茶又有蝦又有剩，餡料就都係普普通通，純粹新鮮加分。食完啲炸嘢，飲翻呢杯凍嘢嚟平衡一下，睇落去就好靚啦。呢杯叫做牛乳茶，亦摸上去都非常之凍，比較清新嘅牛乳茶咯。佢茶底係清新嘅，然之後上面有啲 cream。睇上好似好流咁樣，飲落去還好。係飲落去係清新嘅，咁但係佢嘅味道啦，咁就同出邊一啲茶飲店、手搖店嘅奶茶其實差唔多口感。咁不如試埋佢個主食咧，就係一份意粉啊，牛肝菌蘑菇意粉啊，上嚟嘅賣相都係好靚嘅，咁但係我哋等稍微少少耐啦，因為佢上餐嘅順序啦，佢係亂七八糟上嘅，即係唔係話上完主菜再上主食，咁反而第一個上啦係呢份主食先。當食晒啲主菜，最尾食主食嘅時候啦，份主食其實係會有少少凍咗咯。咁我哋而家撈一撈佢，哇，好 creamy 喎！係啦，睇上去都還可以，啲醬汁都夠嘅。好 creamy 喎！一撈勻佢之後，哇，反而成餐飯睇落去咧，賣相最正咧係呢個意粉咯，又夠 creamy 又夠香，咁味道都可以喎。真係。
牛排個汁咧就係偏濃嘅，鹹到不得了。呢個汁嘅味道係啱啱好，然之後夠多夠濃稠。相對少少信息就係我哋個人嘅問題啦，將佢擺耐咗凍咗。咁但係佢晨早流流上咗，都應該有翻少少責任嘅。係啦，食到呢度，咁我哋呢餐飯啦，其實已經七七八八㗎啦。咁所以亦都不吹不捧咁樣講下我個人嘅感受啦。佢食物質素真係普普通通、中規中矩。咁當然啦，亦都係未去到難食嘅範疇嘅。咁當然啦，因為咧當時你諗下30年代啦，起呢個愛群大廈啦，我相信亦都唔係為咗整到佢嘅食物質素有幾咁好食嘅，因為當時嚟愛群啦，絕對係一個身份嘅象徵。你諗下30年代啊，咩環境啊，周圍都係嗰啲2、3、4層嘅平樓，咁呢度咧一嘢就去到10幾樓喎。咁而且你要知道，佢呢個愛群大廈啦，唔係話後期加建上去咁高喎，而係當時嘅設計啦，就已經設計到10幾層咁高。咁你諗下上到嚟呢度，望到出邊冚唪唥都係平樓，好似俯視眾生嘅狀態。你話巴閉唔巴閉？咁而且呢度咧，亦都係有住當時係全中國最豪華嘅酒店之一啦，因為佢擁有獨立嘅洗手間啦，擁有電話啦，同埋有電梯喎。喺當時喺30年代有電梯的，而且佢好巴閉。咁但係有電話有獨立洗手間，唔係正常酒店嘅配備咩？咁你係有所不知啦，因為你諗下30年代嗰陣時啊，電話大部分老百姓啊真係見都未見過啊！你諗下我嗰陣時啊，我有手提電話，都係我讀書嗰陣時。30年代咩概念啊？係我老豆都未出世啊，已經有電話啦！你話唔巴閉啊？你依家睇啊，梗係正常啦。咁而且講到獨立洗手間，你依家我哋住啊，哪怕一啲好兜踎嘅賓館啊，都有獨立洗手間，真係唔出奇。咁但係你知唔知嗰陣時嘅中國30年代，大家都係用公共衛生間？你諗下就好似即係大雜，即係好似嗰啲大澡堂，係啊，大澡堂啊，72家房客嗰啲咁樣樣咧，去公共浴堂、公共洗手間。但係嗰陣時呢度每一間房都有獨立洗手間，係一件好奢華、好奢華嘅事嚟㗎。咁而且電梯咧，亦都代表住佢係進口嘅設備啦，亦都要好高昂嘅一個電費啦。因為嗰陣時冇乜幾可有㗎嘛。咁所以我相信啊，如果我生長喺嗰個年代啊，我都想上嚟呢度打下卡、搭下 lift 啊、遊下 lift 可㗎啦，係咪先？咁又係喺嗰個年代，應該好多人連電梯都未見過，更冇話搭啦。咁所以真係一件幾巴閉嘅事情嚟嘅。咁我哋覺得呢度嘅出品一般啦。都仲見到咁多人，真係6點鐘嚟到都已經開始排隊。相信有部分嘅食客亦都唔係為咗佢啲嘢食有幾好食啦，更加多係第一為呢度嘅環境。哪怕放到今時今日嘅2025年喺度俯視出去，我都係覺得好靚嘅，係真係望住個珠江，而另一邊啦係俯視眾生。第2點就應該係屬於佢哋嘅情懷啦。咁啊係啊，所以啦，當年啦真係唔係普通老百姓可以上到嚟㗎，佢呢度係服務一啲嘅上流社會啦。商人啦、外賓啦，所以咧你會覺得係我哋而家嚟呢度咧，真係感受緊當時上流社會嗰種感覺啊！係啊，上到嚟度咧，係咪都當自己做咗一日上流人士啊？係啊，你啲大鄉里未見過啊，帶你出嚟見下世面啦。OK，咁啱啱講下啦，我哋呢份套餐當中仲包含咗2個小甜品嘅，就係2件非常之得意嘅。撻啊，佢叫做撻，但原來2份啦都係唔同形狀嘅喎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係非常之得意嘅撻啦。我覺得佢雖然呢度嘅食物質素真係一般，但係佢嘅擺盤同埋佢嗰啲碟啊嘅大細啊，都同法國嗰啲差唔多啊，一啖嘅啫喎。中規中矩啦，都係嗰句啦。唔好對食物質素又抱有太大嘅期望。咁你呢餐飯就會食得開心啲。咁同埋啦，你用套餐嘅情況下，又真係唔算話特別貴嘅，188蚊有雙人餐，有牛排有意粉。人均唔使100蚊咯。你話旋轉餐廳喎，其實講真，廣州乃至全國啦，其實都唔多嘅。我哋之前有一次去過重慶啦，都有間旋轉餐廳20幾樓嘅，但係好似話冇幾耐佢已經執咗啦。所以我覺得旋轉餐廳嘅呢一個咁獨特嘅建築啦，其實真係買少見少。咁我都好希望，即係雖然呢度真係食物質素一般般啦，但係都希望佢繼續經營落去，繼續運營落去，可以成為我哋廣州嘅一份情懷咯。同埋尤其我哋今日坐嘅呢個位9號位置，真係好似一個獨立包廂一樣。如果你下次2個人嚟到嘅，你可以提早1-2日
打電話過嚟愛群，就同佢講想訂呢張台。我覺得呢個位置咧會特別私密少少，同埋係坐嘅梳化位咯，而且係直視前方嘅珠江同埋城景嘅，咁所以呢個位置我覺得幾好。大家如果下次都上嚟嘅話，可以提早訂下呢張台咯。咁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今次分享咗少少資訊俾大家，唔知道大家下次嚟到廣州又會唔會嚟愛群行翻轉呢？所以你唔想夜晚嚟嘅話啦，你都可以下午茶嚟食個下午茶 set， 佢都係有下午茶 set 俾你揀嘅。咁而下午嘅時間啦，出邊就更加陽光燦爛，更加光猛啊，可能影相打卡睇落去會更加靚咯。我個人覺得朝早係會靚過夜晚嘅。係啊，咁所以呢度嘅地理位置好就好在你朝早環境靚，你夜晚啦，你食完嘢啊，咁你仲可以落去行下江邊散下步，往後行嘅天字碼頭啦，你可以遊下夜遊珠江感受下，往前行嘅有鐘樓，咁嗰度都好多人影相啊依家。咁我哋呢條影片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